大家好，我係麥玲玲。嗱，上次講過啦，如果肉壓斷咗，可能多多少少都係一個擋咗嘅一劫。咁至於水晶嘅物品又點呢？嗱，逢係天然能量嘅嘢，我哋都講過啦。如果你戴得耐，其實佢等於一個嘅替身。咁但係有啲朋友都成日帶住一啲嘅水晶去一啲可能係磁場唔係咁乾淨嘅地方啦，成日喺或者佢做嘢嘅地方，譬如喺我哋嚟講嘅一啲醫院嘅地方，咁佢咧就會充滿住一啲嘅負能量，咁咧就要需要淨化一啲嘅水晶噶咯。同埋有啲朋友咧係成日俾人哋隨意去摸嘅，又唔係淨係自己帶嘅，咁咧都需要淨化。淨化不外乎幾樣嘢嘅啫，譬如你可以用一啲嘅海鹽啦，用啲嘅鹽水，當然你要留意翻個水晶嘅鑽，佢本身用嘅物料會唔會受到傷害啦？如果唔係咧，就揾啲海鹽賣住佢，咁係得嘅。曬月光啦係得嘅，過香火啦係得嘅，都係一啲淨化嘅工作，可以咧令到佢好似沖完涼咁，再充滿翻能量㗎。